Hello，大家好啊，我係 Candy 啊。咁今日咧，在家睇樓團咧，就要同大家咧嚟到太和區呢一邊啦。咁大埔咧，除咗市中心之外啦，咁巴士總站咧就係最熱鬧嘅地方咧。咁大埔咧就仲有兩個嘅火車站，咁咧全部咧都係東鐵沿線嘅。咁我哋咧今日嚟到咧就係太和站呢一邊啦。咁我哋今日要介紹咧就係我身後面啦，呢個太湖花園嘅一個賣盤單位。咁呢個屋苑咧行翻去太和站咧，大約咧都係7-8分鐘左右嘅啫。咁穿過條隧道咧，已經咧去到太和村。行多幾步路咧，就已經咧可以上到站。而家咧一車咧已經直到咧港島區啦，即係金鐘啊會展站。有時咧過海翻工嘅朋友咧搭車嘅時間咧都縮短咗唔少。就算咧假期咧想翻去咧內地玩翻幾日啦，呢度咧除咗咧可以搭火車去到羅湖口岸同埋咧呢個落馬洲口岸之外咧，去太湖花園嘅附近啦有個巴士站啦，可以坐架叫 B8 嘅巴士咧就去到蓮塘嘅關口。基本上咧出行啊翻工啊都有好多唔同嘅選擇。事不宜遲啦，即刻咧同大家咧喺呢個太湖花園附近咧行下望下附近嘅環境，之後就上翻嚟呢個單位度睇啊。咁呢個屋苑呢，就係純住宅區嚟嘅，咁樓下呢，就有好多休憩空間，咁有時呢，行來呢都可以落嚟呢玩下散下步，同埋呢都有啲兒童遊樂設施，仲有會所，有泳池啦、網球場等等。屋苑樓下嘅大堂呢，就係咁樣嘅，拎信嘅地方啦，同埋呢有2部 lift，咁2部 lift 呢都係層層停嘅，咁換言之啦，每一層樓呢都有2部 lift 可以直接去得到。上翻個單位睇啊，呢個單位實用呢就係400尺，入到單位啦就係一個明顯嘅左右兩邊廳，客飯廳分明。而家望到嘅部分呢就可以擺電視機同埋梳化，距離呢都充足嘅。另外一邊嘅廳呢就可以做飯廳，可以擺張4人餐台。兩邊廳分明呢，就基本上呢間隔呢，就已經呢可以好好地分配咗屋企擺嘅地方啦，就好分明嘅。入去呢有條小走廊啦，就可以做個鞋櫃仔。飯廳呢邊呢，就睇下呢個廚房呢會唔會做開放式啦。如果呢想做開放式嘅朋友呢，個廳呢自然個空間感就再提高咗啦。睇埋個廚房啦，廚房呢就空間寬闊啦。而家呢度呢就可以擺個高身嘅雪櫃，後面呢就可以擺洗衣機。就算有埋乾衣機啊，或者呢洗碗碟機嗰啲呢，全部都夠晒位擺噶啦。因為一般嘅二手樓咧嘅廚房咧都會有窗啦，就唔會係即係唔通風嘅。有抽油煙機啊、爐頭啊等等。業主咧都做咗好多櫥櫃，可以擺到好多嘅廚房用品啦。之後再睇落去啦，沿咗條小走廊咧就會睇到2間房啦。呢個咧就係第一間。咧都一樣夠位擺床擺櫃，方方正正嘅。2間房呢，其實 size 呢就差唔多大。我哋而家睇埋個廁所先。廁所呢，就一樣都有窗啦，唔會係黑廁啦。亦做過晒啲裝修。一邊呢，就做鏡櫃啦、洗手盤啦，下面。中間呢，就做坐廁。裝修呢都好企理。另一邊呢，就已經呢做咗企缸。抹返乾淨呢，就已經用得啦。如果做埋趟門呢，就更加多空間用啦。睇埋第2間房先。多數呢間房呢就會做主人房啦。size 同啱啱嗰間就差唔多。但係一樣都夠擺雙人床同埋一個大衣櫃。呢仲可以利用埋個窗台呢，就做張書台仔。望返個景呢，主要都係望返呢內園嘅景觀。啲房呢都係方正嘅，啲床呢都可以拍埋一邊擺。2間房同個廳啦，主要望嘅景觀都一樣啦，都係望返內園啦。因為呢，佢就係
望到咧兩座中間啦，就可以穿過咧就望到球場景同埋山景，咁啊連埋咧內園景咧，變咗呢個景觀就好有層次啦。咁樓層咧都屬於中層，咁都可以望到好多嘅天空景，都會好光猛。咁如果大家咧中意我嘅推介啦，就可以 follow 翻我以下嘅 social media， 咁咧就唔會錯過最新嘅樓盤資訊啦。咁如果想入睇呢個單位或者知多啲詳情咧，就歡迎打電話俾我啦。多謝大家。